I wanna break. Break through the sound. 我的最愛，全理電台。Break through the sound。你噏乜啊你噏乜啊？Up to date。Hello， 大家好啊！今日係11月17號啊，又嚟到我哋第二集嘅 Up to Date 啦。今日呢就有兩位 Web Jays 夥拍咗一位嘉賓主持喎。大家好下，我係阿輝。大家好，我係阿 wing 嘅。我就係嘉賓主持 Y Y 啦。今日我哋分享啲咩啊？好，等我嚟講先。呢個好緊要，應該好多人都留意到，就係喺11月14號嘅時候呢，澳門宣布呢，唔係13號啊，佢宣布又派錢啦。又派我有個朋友呢，佢又係澳門人，又係香港人呢，派好鬼多錢咯。佢今次呢係派8000蚊啊嘛。跟住呢，好多人都好羨慕啦。其實你覺得香港應唔應該跟咁樣派錢呢？我就覺得唔應該派錢嘅，我覺得呢個政策實在太短視。即係根本冇從根本嗰度去解決呢個貧窮嘅問題。冇錯，Y Y 呢？咁我就即係因為佢之前嗰次派錢就係要滿咗喺4月1號之前滿咗18歲先有錢收，咁我就冇嘅。我好有嘅。咁我就十分之仲想要錢啦，所以即係我都冇諗到啲咩政策問題，就係想派咯。啱啊，其實好多香港人都喺度講話，即係有澳門人咁即係咁好，成日都派錢，好想派。即係好多人都話，不如移民去澳門算啦。但係其實我哋想收到錢啊，梗係開心啦。但係其實個問題就係、真係咧，澳門嗰個架構同香港就唔同咯。好似澳門佢嗰個人，即係嗰個係咯，澳門人係其實少好多嘅，超少啦。係啊，跟住咁，但係佢哋派錢個多嘅誇張程度咧，就係由08年到依家咧，已經派咗9次錢啦，每年有2次，不論年齡。咁只要係永久居民咧，都其實總共咧係已經收咗5.1萬元咯。好癲啊！你覺得好誇張咩？其實呢件事係冇可能發生喺香港嘅，因為澳門人口得個56萬，香港人口咧就有700萬啦。咁佢之前咁樣派咁多錢，4月派嗰次錢呢，就其實係嘥咗41.2億元嘅啫。但係香港派一次6000蚊呢，咁多人拎呢，其實已經係派咗380億元喎。咁仲未計嗰啲行政費用啊等等，其實已經等於澳門派錢派咗9次咯。其實澳門人係好有錢嘅，大家有冇去過澳門呢？嗰度啲賭場呢係多到係隔2條街就一間嘅。你係咪過去賭啊？我賭過1次啦，不過都輸咗唔少。真㗎？係咯，咁所以其實係正嘅派錢，但係或者香港就真係唔好跟啦。好多網民都話應該要跟，但係其實未必啱咯都。呢個係政策上面嘅問題嚟，其實我就覺得。咁 Y Y 你呢？有冇啲咩分享下？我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 Facebook Like 嘅文化。咁大家有冇發現喺呢幾個月或者呢1年以嚟呢 Facebook 就出現咗好多嗰啲我唔知係啲 brand promo 啊定係咩，佢就即係可能會打出一句嘢或者一個故事或者發一張圖，跟住就同你講 one like 等於 one respect 或者 ignore 等於 ugly 咁樣嘅呢啲字眼，真係好乞人憎呢啲。係咯，即係其實我覺得好似有一張比較 Q 嘅貓圖，咁我個人就唔中意貓，雖然張圖係幾 Q， 但係未至於我想 like， 但係亦唔代表我覺得佢係 ugly， 係啦。就咁，其實我覺得好奇怪咯，點解會出現咗呢樣咁嘅嘢？係咯，其實啲人係咪開頭做呢件事嘅時候就係博 like 咋，即係想自己 popular 啲？我記得有個好笑㗎，應該咧有個好真咧 Justin Bieber 嘅人啦，咁咧就 show 咗2張相，另一個我唔記得係邊個，咁佢話 like 咧就係支持嗰個啦。comment 咧就係支持 Justin Bieber 咯，但係咁梗係 like 多過 comment 啦，comment 咁麻煩要打字，我都會撳 like 啦。如果係，即係其實佢係唔公平咯，同埋有啲唔知係咪假嘅啲故事咧，懶係感人。係咯，跟住即係佢有啲故事就好似話咩講到大陸有啲小朋友一出世就唔知冇咗邊一 part 咁樣，跟住先睇完。係咯。
即係成日有呢一啲出現，然之後又 post 一張好慘嘅圖，跟住就要我哋去 like 咯。但係都唔知 like 完會點，唔係即係唔知幫冇乜意思，又幫唔到佢喎。我諗。不過其實有時 like 咗之後呢，的而且確佢係會喺 Facebook 上面瘋傳嘅。咁呢件事就會即係為全部香港人都所知咯，係啊。但係有幾多係真，有幾多係假，跟有幾多係特登係渲染嗰個感情。呢個誇張其實真係。就要靠傳理學院同學嘅智慧去理解一下。咁聽完大家嗰個分享啦，我都分享一件事啦。咁仲記得上集呢，我哋台長都分享過18大呢件事啦。咁而家有咗結果咯，相信大家都知道呢，就係由習近平順利出選咗我哋下一屆最高領導人啦。咁其實習近平呢係一個都好多人支持嘅領導人嚟嘅。佢喺佢嘅執政宣言入邊呢，係指出咗4個中國嘅大問題啦，分別就係貪污腐敗、脫離群眾、形式主義同埋官僚主義。其實我覺得佢講得好啱嘅。中國政府的而且確係真係有好多問題，大家都未解決得到，而係令到好多人都不滿嘅。咁佢就有一句口號，佢話要打鐵還需自身硬。咁其實係反映咗佢呢個反貪腐嘅決心。大家覺得其實未來呢一屆嘅中國政府係咪真係能夠做到佢哋想做嘅呢一樣嘢？哇！真係好難嘅，就算你有呢個決心咧，但係又係嗰個問題咧，個架構唔同香港。香港就話細啲啫，中國咁大喎，又遠又盛咁樣，即係好難上行下效嗰啲係咪叫做？係咯。同埋呢個貪污啊，其實係一個長久嘅文化，冇可能你話想改就改到噶嘛。即係憑佢一人之力或者佢嘅手下夾埋，都冇可能改變到呢樣嘢啦。係嘅。咁但係即係大家都會希望咧，未來呢一屆中國政府會做得更加好啦。但係我今朝咧有睇個新聞，講咗關於18大少少有趣嘅嘢。佢話咧今年有2個嗰啲出席一齊開會嘅人呢，佢係好例外咁樣俾人批准咗佢帶埋佢哋個 BB 出席。點解？佢話因為佢哋個 BB 太細個，咁就嚟咗開會之後呢，就屋企冇人，即係你知嚟開會就連續7日咁樣噶啦，咁屋企冇人照顧，咁就俾佢哋帶埋嚟咯。咁啲評論員就話呢，以前呢樣嘢喺中國冇出現過，只會喺歐洲地方出現。咁佢哋話中國今年係真係多咗一份人情味喺18大呢度。中國嘅進步。同埋佢哋話女性嘅比例咧喺今次開會入邊都上升咗啲嘅。咁你睇到其實中國應該係逐步可能好慢，但係都係邁向緊民主咯。我會覺得係啊。大家仲有冇啲有趣啲嘅嘢分享下？咁我都有啲得意嘅分享下喎，就係咧我琴日咧睇 Yahoo 新聞見到嘅，就係咧有個叫做最嘔心景點，大家有冇聽過？有真係㗎，你有睇啊？係啦，咁我介紹下先，可能有啲人未聽過。咁最嘔心景點咧就喺美國嘅，就係叫做香口膠之牆。佢真係超核突，因為真係好嘔心。因為佢係勁多香口膠黐晒成埲牆，咁嗰埲牆係成15米啊，15米都係香口膠你啊嘛。但係佢係睇落咧好色彩繽紛嘅。係啊，但係其實即係近睇可能好核突啊，但係遠睇我覺得 OK。因為佢係勁多，你諗下係嚼完再黐上去先有嗰個黏力，跟住啲口水咧。我係見到佢有張相係好近睇，跟住見到啲溶溶地嘅。即係所有遊客黐上去，定係個藝術家？其實咧就係搞笑在咧，佢係真係純粹係啲遊客開頭行過，跟住就黐上去，跟住就越嚟越多，就變成一個集體嘅藝術咯。但係我有個疑問咯，我唔知最高嗰啲點黐？呢個都係，同埋就係落雨咁點算？唔會用㗎。人哋試喺屋企外牆嗰度黐下。俾咗你會唔會過去啊？唔會。我覺得一定好臭咯，好大陣。你諗下嗰啲香口膠係薄荷味啦，士多啤梨味。佢真係但係靚嘅。如果影相嘅話，因為咁色彩繽紛，但係我就唔敢行。如果你就係影相嗰陣，你個 friend 一推你埋去，我特登係黐住。我冇諗過呢樣嘢。咁你咧，你有冇咩得意嘅分享？有，我咧就分享一個高登嘅趣聞咧。其實我就唔想高登嘅話俾大家聽先，一定唔想。呢個係真係 CJ 同學分享俾我聽嘅。咁話說咧，有個人咧就打咗一句咧，佢話 BBQ interview 使唔使着 suit 咁樣問號？咁咧就係跟住咧啲人咧就回應佢啦。佢話 BBQ interview 梗係唔着 suit 啦。
佢想燒嘢食咯 BBA interview。大家咧可以睇下個 keyboard 咧個 Q 同個 A 係幾近，跟住啲人咧就回應佢啦。佢話第一條面試問題咧係一定問你平時燒咩嘢食，咁就唔好答腸仔，因為腸仔個個都會答，就一定入唔到。佢話佢係答公仔麵嘅喎，跟住就收咗啦，就係咁樣咯。另外仲有個人咧話佢係 BBQ Year 3咧，佢而家透露係9秒9咯，9秒9透到一個腦，真係勁無聊咯。想講啲人，但係好好笑啊！真係高登係好正嘅，成日啲無聊 pose 係好好笑。仲要嗰個人咧更正翻係 BBA 咧，都冇人理佢，繼續打 BBQ 嘅嘢。嗰個人好慘，佢真心想問嘢，好慘。Y Y 咧，你有啲咩分享？嗱，咁大家應該都知啦，上個禮拜六，咁何韻詩就喺一個同志嘅遊行上面就宣布咗自己出櫃嘅消息。呢個好勇敢。蘋果動新聞有2分鐘嘅動新聞講呢件事。咁其實咧，阿詩喺09年咧一次喺森美訪問佢嗰陣，佢已經答咗話：我係啊咁樣，即係森美玩咁樣話，你係咪同志啊？跟住佢就好快咁答：係啊係啊係啊。咁呢嗰陣又冇乜 noise 咁樣。其實嗰陣已經有㗎啦，不過大家都覺得阿詩係講緊笑，所以就真係冇理會。但係估唔到上個禮拜六就真係咁勇敢咁話：我係同志咁樣啦，即係好正式咁講。真心勇敢咯，我覺得。其實係，即係好似要考量好多嘢，但我都聽講過咧，原來即係藝人通常會好擔心公司嗰個問題噶嘛。原來佢問過佢老闆嘅，跟住佢老闆都支持佢做呢一個決定。我覺得呢件事好好咯。咁大家覺得佢同容祖兒係咪真係有個關係？我真係好想知。我覺得祖兒好慘，而家俾人話佢雙性戀咯。跟住又話佢咩崩潰嗰啲咯。係咯，唔知啊。其實做藝人都好辛苦，連呢啲嘢都做到一姐咁樣，即係呢啲嘢唔可以亂講。係咯，即係佢嘅考量可能比何韻詩更大。咁好啦，咁今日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即係聽一聽我哋節目咧就哇，當堂知咗獲益良多。係啦，知咗6單嘢真係犀利。好啦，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多先啦，下集記住再留意 Up to Date 啦。多謝我哋嘉賓主持啦。多謝 Y Y，拜拜。拜拜。